大家好，我係麥思文 Gloria。今日咧，我而家係位於咧薄扶林嘅莊月明中學呢一度。呢度嘅教學理念咧，除咗係推行非遺同埋好多嘅中華傳統文化之外咧，亦都好多配套去幫助學生學習嘅。一齊嚟睇下。呢啲咧係以前，而家我哋喺啲診所可能都仲見到啊，或者鐵打鋪啊咁樣。鏡片係啦，啲鏡片啊，其實都係以前好流行嘅情況。咁其實中間都係反映住一啲嘅我哋對人家嘅尊重啊，或者係一啲咩人去送俾你，代表你嗰個單位係咪被人重視啊咁樣。廣超師傅同埋廣健師傅，咁佢就都係送個鏡俾我哋詠春拳室。咁葉準師傅係我師傅啊嘛。咁我哋話呢度我整個詠春拳室喎，咁即係開館啦，係咪？咁師傅話送個鏡俾你，嗱，其實即係話佢簽咗張嘢俾你㗎啦，嗱，你開館啦咁樣嚇，我支持你咁樣。咁其實即係你哋係中唔中意玩呢個運動，同埋初會唔會覺得好難啊？首先一開頭你就見到同學喺度耍詠春嘅時候，你可能會覺得好容易啊，但係其實到你自己真係親手去試下打嘅時候，你會發現其實成件事係需要一切嘅努力先至可以做到啦。咁頭先我見你哋都對打過啦，嗰個過程咧難唔難，同埋痛唔痛嘅？一開始覺得好好玩咯，不過如果要長時間練嘅話，身體都會有啲攰，有啲痛。成個詠春嘅團體俾人嘅感覺就係好歡樂咯，因為其實每次打詠春嘅拍檔都唔一樣啦，反而有時候換拍檔都可以多熟悉一下同學之間嘅關係啊。校長，除咗詠春之外啦，我見呢度咧有一間好靚嘅房啦，咁其實都係可以培養到同學嘅中華文化情懷喎，咁咪介紹下。嗱咁啊，我簡單就住呢度嘅功能就寫咗對隊，咁書法就我用翻清朝書法家鄧石如嘅字，就唔係我嘅字。咁個內容咧，我就係講下怡情藝集書茶曲，就養性空觀色味聲。咁書茶曲呢度就講咗啦，呢度做3樣嘢嘅，即係學書法啊，飲下茶啊，同埋唱下曲。咁而對應翻就係我哋佛家所講啦，即係我哋有色聲香味觸法，有幾樣嘅感官咧去接觸呢個世界。咁因此我哋要咗其中嘅幾項，我哋呢度就叫做3入齋。咁亦都與大相關啦，希望啲同學多啲嚟啦咁樣。咁個擺設嗱，呢度擺啲茶杯啊、茶壺啊咁樣。咁你自然擺呢類嘅，佢本身個造型嘅形制咧，即係已經俾人覺得好舒服嘅。咁我哋再揾翻一個圓形嘅櫃啊，咁配合翻即係一個圓形嘅壺啊咁樣。咁其實入到嚟佢呢一種嘅擺設咧，你已經有一種叫做古雅嘅感覺。咁嚟到我哋呢度啦，我哋都買咗啲茶杯啊，有啲茶具啊嗰啲咁樣。咁我哋定時咧都會請外間嘅師傅啦。就俾啲同學體會下應該點樣泡茶，有啲咩技巧。咁好啦，如果唔係師傅嘅，咁我哋間中我哋啱啱對上都有啲我哋老師有一啲嘅專業發展。咁我哋喺度大家沖壺茶飲下，喺咁嘅環境。嗱嗰度特登做咗個小舞台嘅。如果揾一個架撐即係一個樂器加可能一個板拍，甚至乎板拍都冇。咁就可以喺台上嘅唱啦。咁我哋暫時就寫字比較多啦，因為我係識寫字嘅啫。茶啊同埋曲咧都要請師傅咁樣。咁但係淨係一個環節喺呢度做咧，我自己個人喺呢度寫啊教學生啊，我都覺得已經係好享受。校長嚟到呢度啦，有另外一間房喎。咁我見到佢咧，一個擺設都好特別啦，有個寫住 Brain Training Centre 啦，好似有個腦咁嘅物體啦。咁其實呢間房係有啲咩咁特別咧？香港得你哋有嘅啫喎。咁凡係嚟到我哋呢度讀書嘅孩子咧，一入到嚟我哋都同佢掃一掃個腦，就知道佢嗰個暫時嘅狀態。咁有啲位佢認為我哋要去練翻嘅，當然我哋有負責嘅同事啦，將呢啲嘅報告嘅一個嘅譜像
就話俾有教嘅嗰班聽。咁呢班同學可能佢哋嘅放鬆力係比較好啲嘅，但係呢一班佢其實唔係㗎噃。原來佢嗰個人比較緊張或者個專注咧，而其實已經係冇咁理想。咁我哋就唔適宜再用咁多比賽，所以可以好針對性咁樣去，即係睇到佢哋要補邊一啲地方啊。冇錯啦，咁所以我哋就話我哋重視一個腦基礎嘅教學，因為我哋明白一個腦去認知上邊嘅功能，或者人嘅人腦佢點樣去運作，喺情緒上邊係點嘅，左腦右腦分別係負責啲咩功能。咁我哋了解咗嘅時候，喺個教學入邊，我哋咪更加對應到孩子嘅需要咯。一個頭帶其實係一個接收器，咁啊接收腦波嘅信號嘅，咁啊有分開前額葉啦、左右腦啦咁樣，咁呢個頭帶係接收器嚟嘅，咁啊呢個接收器咧會連結到去電腦。咁啊，電腦上邊咧會有一個 program 啦，咁呢個 program 咧就會顯示當時咧係學生嗰個腦袋即係個狀態。咁啊，不過我哋嗰個即係測試咧都有分開兩部分嘅喎。咁而家見到呢個畫面咧，其實係一個靜態嘅腦波測試嚟嘅。咁啊，學生咧坐喺度，其實佢咩都唔好做嗱，放鬆自己，慢慢呼吸咧，咁就係一個靜態嘅測試啦。咁係動態嘅測試咧，隻眼睛係需要望住隻格仔去移動嘅咁樣。即係佢本身咧，佢解讀嘅時候咧，咁佢就係即係佢透過唔同嘅人啦，咁樣佢就會 check 咗有啲差唔多咁嘅數據，就會有啲咁樣嘅情況咁樣。咁因為佢都係睇個腦波嗰個強弱度嘅嚇，咁只不過話佢之後嗰個就話普遍咁樣嘅腦波嘅人，譬如我確診咗 ASD 嘅佢。collect 出嚟嗰個數據睇落佢個腦圖係點樣嘅，咁我咪對比翻，以後有啲類似咁樣嘅數據嘅時候，咁我哋咪可以得出個結論就差。佢 A 仔或者佢過度活躍症，可能 exactly 就因為個腦區發展得唔平衡啊。咁所以我哋就希望透過唔同嘅 training， 呢個 training 講緊嘅就係腦裏邊嘅有唔同嘅 parts 啦 ，which is 係控制唔同嘅嘢啦，有啲係長期記憶、短期記憶，或者一啲講感情嘅嘢。咁所以我哋就希望用呢啲方法，我哋認識個腦先，我哋希望自己都要認識個腦先，咁啊令到啲同學原來我唔使食藥嘅。而家我哋有好多個小朋友嘅 case 就係佢減咗藥。佢都要係食藥，咁仲有咧食藥的確唔長久嘅，因為食藥嘅問題係咩咧？唔係話佢副作用嘅問題嘅，佢其實食咗，佢只不過個人停咗嘅啫，佢裡面冇變過咧，佢係學唔到嘢嘅。只不過 ADHD 有時候咧，佢食咗藥之後咧，佢能夠有個集中力高啲，咁樣係唯一一種聽落去可以得嘅方法。咁但係咧，因為胃口唔好啊，會有機會胃痛啊嗰啲嘢咧，咁你嗰啲 side effect 其實一樣影響緊。嗱，參觀完呢3間房間啦，另外好有深刻嘅體會嘅。嗱，首先去完呢個舞空間嗰度啦，其實佢嘅裝修啦、設計咧，全部好似一個武館咁樣嘅，可以俾同學仔咧打詠春嘅時候咧，完全浸入喺呢一個氣氛、呢個環境入邊，令佢哋學習嘅時候咧，一定會更快啦、更好嘅。咁另外第二咧就去到中空間啦，入邊有好多茶道嘅地方啦，寫書法嘅地方，咁亦都係好有呢個中華文化特色嘅。咁最後咧去到腦空間嗰度啊，咁其實佢係用好先進嘅科技啦，呢個方法咧去分析同學仔嘅學習能力，睇下佢哋嘅腦電波。咁我覺得咧種種嘅唔同嘅環境啦、房間都可以俾到同學好好嘅學習環境，俾佢哋咧學習得更快、更有效率噶。嗱，今日咧先講到呢一度啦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